萬達廣場就喺我哋斗門，咁其實離我哋呢個樓盤呢，其實大概都係8公里路，揸車都係15分鐘就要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架空層呢，其實做咗啲休息區啊、飯會所呢啲感覺喎。咁其實星河呢種感覺交標嘅咧，佢非常之舒服同埋非常之高，5萬蚊首付就可以去供一套大面積或者3房嘅戶型都有。咁呢個咧就係開發商俾到嘅活動啦。開發商仲會有送車位呢個活動。Hello， 大家好啊，我係綿綿啊。今期而家我嚟到呢個位置咧，大家感受下呢個大自然嘅景觀咯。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樓盤出邊個公園綠地呢一塊，前面呢度一線個河景。咁咧，而家我哋所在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喺斗門嘅乾務湖山春曉呢個樓盤。咁之前我哋有好多觀眾朋友都了解過湖山春曉呢個項目。咁呢個項目咧，俾我第一個感覺，我先講我自己嘅感覺。呢個感覺嚟到呢邊咧，好寧靜啊，好多鳥語花香個嘢俾到我。有動物嘅叫聲啦，雀仔叫聲啦，仲有我哋呢度真係好個好寧靜嘅小區。咁呢個小區咧，佢建築好大，咁開發商咧亦都好有實力啊。星河呢個開發商，咁一期咧佢做咗啲鄰里中心啊。咁之前因為呢塊地係一個糖廠嘅塊地嚟嘅，所以好多文物啊、文化都留咗底蘊喺我哋一期呢一個商業體度。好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嘅2期。咁2期咧，其實如果睇翻個樓宇嘅情況上面咧，好多裝晒空調，好多封晒窗，佢嘅入住率咧，我覺得係真係頂呱呱，好 OK。入住率非常之高嘅，咁我哋而家呢一期咧係推緊3期嘅產品，咁3期嘅產品咧，佢總共咧係10棟樓啦，8棟嘅高層，2棟個洋房板樓。咁洋房板樓咧，我哋都覺得係非常之好，一字排開，對住河景景觀個面積。咁啊，洋房板樓咧，亦都係佢哋買得好好。咁而家高層咧，我哋而家主要係買緊2號樓。咁呢一期咧，點解我哋會走翻呢邊講咧？咁我哋都知道啦，國慶期間啦，我哋國內咧就係叫做放一個長假期，叫做國慶長假期，加埋中秋，咁先預祝大家國慶同埋中秋節快樂啦。係啦，咁我哋都會放假期、放長假去玩、去食、去買樓、去中意做自己嘅嘢。咁而家樓盤有啲咩咧？樓盤都放假喎。其實邊個放咧？係放量個放假。點解咁講咧？因為今日咧，綿綿拍呢個片咧，就係湖山春曉咧，佢單價7字頭，總價6字頭就可以買到呢度咁寧靜、咁舒適嘅小區。係啦，咁我哋等一陣咧，我哋睇翻示範單位啦，對比下佢個所謂嘅新規受用率去到100%，係如何交到俾我哋個業主同埋我哋嘅客戶群體個需要咧？咁其實呢個小區咧，俾我感覺咧真係好舒服哦。如果按照香港個觀眾朋友過嚟咧，其實咧一直係走緊高速去翻到過嚟嘅。佢首先經過港珠澳個口岸出嚟啦，經過我哋個紅磡大橋啦，再一直去到我哋個機場高速呢一帶，再落翻嚟，其實佢係機場高速個落口嚟到呢個樓盤咧，大概都係3公里路。咁其實沿我哋喺港澳朋友過嚟呢邊咧，其實一直都係走緊全程嘅高速㗎，好舒服，好寧靜。咁因為點解咁講？我哋會咁多人接受呢個板塊、呢個區域同埋呢度享受呢度生活咧？佢俾到我一種感覺翻嚟，我喺度放鬆嘅，係一種好自然嘅放鬆感覺。咁啊好啦，好多朋友仔都會問，咁我喺度咁自然嘅景觀喺呢度生活，咁我去邊度買嘢？去邊度 shopping 啊？係啦，咁我哋都知道嘅，萬達唯一一個萬達廣場就喺我哋斗門。咁其實離我哋呢個樓盤咧，其實大概都係8公里路，揸車都係15分鐘就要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所以呢度咧，亦都係俾到我哋有商業體個感覺，其實就唔遠嘅。所以點解我哋會咁多觀眾朋友會深入去了解呢個盤？其實呢個盤性價比非常之高，7字頭，馬上帶各位觀眾去睇我哋嘅實體樓。係啦，我哋而家上去睇啦。Hello， 大家好，我終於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呢一棟啦。咁呢個示範單位展示俾大家睇，我哋先嚟睇個大堂，睇我右手邊。右手邊咧，佢架空層咧，其實做咗啲休息區啊、飯會所呢啲感覺喎。咁其實星河呢種感覺交標嘅咧，佢非常之舒服同埋非常之高。咁入嚟大堂呢個位置咧，比較正方方。平時我哋啲接待朋友啊，或者未上到屋企，想喺樓下等下我哋業主落嚟咧，個朋友仔都可以坐喺呢一度。好啦，咁我再過翻呢邊，其實入嚟呢邊咧，歸間咧就有個人面識別啦，可以呼叫業主啦。咁呢度就係一道門啦，就安全道門。入翻嚟呢邊咧，就佢就變咗2梯5伙個位置。咁點解我仲要繼續行入嚟咧？因為佢隔空層呢度好多俾到飯會所我哋活動個好多個位置。咁嚟到呢度咧，呢個係一健身區嚟嘅。咁健身區咧，佢有嘅踩單車啦，同埋我哋平時做個仰臥起坐啦。而且我行到入嚟呢度咧，
佢地板咧係做咗啲軟膠質嗰種咁個地板喎，所以對於運動啦同埋小朋友啦，其實係比較舒服、比較安全性嘅。好啦，咁小朋友嘅嘢肯定又唔少得啦。係啦，最中意嘅小朋友就係佢隔離有一個兒童樂場啦。咁小朋友喺呢度玩，我覺得玩得一日半載應該冇問題嘅。咁到時而且喺呢度玩啦，佢仲會識得佢身邊隔離鄰舍嘅朋友仔啦。好啦，事不宜遲，鏡頭跟住我哋一齊直接上示範單位啦。咁呢個示範單位咧，因為呢棟樓咧佢交樓時間咧係明年年底先交樓嘅。咁咧而家我哋睇嘅示範單位先喺樓梯係咁行上去。係啦，我哋而家上到嚟我哋嘅實體樓呢個位置啊，2梯5伙。咁我先睇下我哋嘅整個平面圖啦。咁佢屬於係2梯5戶嘅。咁另一戶型咧就係呢邊啦，就係116嘅；另二戶型126嘅；03同埋04咧係89平方嘅。咁就05咧都係126平方嘅。係啦，咁每個戶型每個獨特性，每個唔同嘅方向，面都一一同你哋簡單過一過。係啦，我哋先睇細面積睇啦，先睇個89平方。咁我哋而家先睇呢幾戶咧，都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嚟嘅。咁我哋呢度有個消防門啦，過去呢邊咧有3個戶型啦。咁佢屬於係03、04、05戶型啦。咁03咧，因為佢係一個藝術即係未整好嘅示範單位，所以我哋唔睇。而家先睇呢個89方，佢改良過個菜樣板間。好啊，我先入嚟睇一睇啊。咁入嚟先睇咗之後咧，佢個廚房啊，先講個廚房啊。呢個廚房如果有觀眾中意嘅咧，都可以參考咁樣去嚟改。因為咧佢廚房咧，佢係一個本身係一個呢邊係一個牆體嚟嘅。咁牆體喺呢度，咁呢度咧其實係推拉門。咁咧佢就因為唔係承重牆啦，佢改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咁顯得個廚房咧更加之大，而且咧廚房同餐廳咧融合埋咗一齊。咁咧仲有我哋都會諗，個冰箱位置擺邊度？哦，咁設計師咧都好有辦法，佢諗咗呢個好大嘅位置可以藏一個冰箱喺度。哇，講真啦，我哋2個人都可以入到嚟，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大。幾好個諗法，唔錯。係啦，咁而且呢一邊咧，佢做咗一排個鞋櫃啦。係啦，咁我再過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個控制面板。咁再過翻嚟呢個餐廳嘅位置。咁餐廳咧，其實因為可能佢做咗個板材嘅位置啦，顯得餐廳係有少少細咗。咁我哋都會理解佢，因為佢總面積先係89平方。係啦，咁再過嚟我哋個廳啦。咁呢個廳嘅位置咧，佢利用咗一間房，犧牲咗間房，揼咗呢埲牆，做咗個大橫廳個房。咁呢個房咁嘅橫廳結構咧，其實俾我哋感覺係一個好舒服㗎，因為點解咁講呢？我坐喺邊度睇電視啦，我隔離呢個位置啦，我中意擺我自己中意嘅藝術嘅嘢啊，或者中意影相啦，中意打 game 啦，跟住中意飲茶啦，同埋中意可能捉下麻雀仔嘅，都可以喺呢度擺自己中意獨特嘅風格嘅嘢。咁而且呢，因為仲有就係呢個89平方，佢個露台係連住呢間房嘅，所以佢露台呢非常之闊。我哋出去感受一下呵。係啦，呢個露台咁樣按照一個89平方可以做到我哋一咁長咁深嘅露台，難得咯，可以幾難得。而且咧，我哋攝影師後邊呢個位置咧預留咗個可以擺我哋嘅洗衣機啦、乾衣機嘅位置，所以佢個功能性同埋個方正咧係比較好容易好多人接受得到嘅。係啦，咁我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個呢個戶型嘅設計同埋佢個擺佈係點樣放嘅咧？咁我再嚟翻我哋個洗手間先。咁咧，我哋嘅客廁咧係咁樣嘅。客廁呢個咧，俾我覺得佢幾特別嘅喎。佢入到嚟呢邊咧，就呢邊馬桶啦，呢邊就係我哋嘅梳妝台啦。就呢度有一個好大塊個面板，可以擺我哋好多唔同嘅嘢。咁窗位喺呢度啦。咁我沖涼房咧就係呢個位置。寬度就啱啱好，比於我嚟講咧，可能我覺得佢窄咗少少，但係深度咧非常之夠嘅。我哋延伸個位置係非常之闊，係啦，呢邊係客廁。咁我再過翻嚟呢邊啦，先睇翻個客房啦，因為佢已經係改咗嘅，佢3房改咗2房嘅設計。咁客房入邊呢邊咧，佢都利用咗個飄窗個飄台位置，因為我哋睇片，我哋都要各位觀眾朋友都睇，唔好睇下邊呢一塊，要睇上面呢一塊，因為上面呢一塊咧，佢就係個飄台位置，落到呢個位置咧，其實佢屬於一個贈送嘅面積嚟嘅。好啦，咁佢設計呢個位置咧，擺咗一半床，利用咗一半個飄窗，顯得間房咧會更加之大啦。咁呢邊咧就好多操作個位置啦，我哋擺台啦，可以擺我哋嘅衣櫃都得嘅。好，咁再過翻嚟主人房，呢個主人房
我覺得好特別。入嚟門口之前咧，我哋嘅右手邊咧係一個我哋嘅套廁啦。咁套廁呢邊咧，主人房呢個套廁更加之舒服。光啲，因為佢嚟到呢邊咧，佢就會沖涼房呢個位置咧就有個窗位，而且佢交標咧都係一個全自動嘅馬桶嚟嘅。咁入到去點解呢個？哇 ，OK 啦，冇得頂啦，89平方，有個270度嘅大型嘅飄窗，咁個採光性入到嚟，我都係啱先一下話咗一下，佢好舒服，好大。所以點解話星河呢個產品咧係個新規嘅產品咯？成個主人房俾我感覺咧係好舒服，仲有呢一排會做咗一 set 嘅儲物空間嘅衣櫃啦。咁個衣帽間嘅衣櫃咧，佢都會可以儲物到好多個衣服咯。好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89平方，有好多觀眾可能仲想睇大啲嘅，有大啲嘅跟我嚟。咁我再過嚟睇翻個005戶型。咁我05戶型咧，呢個係126平方㗎。呢個咧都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嚟嘅，俾大家先參考。係啦，入門之後咧，大門呢邊呢一排做咗個鞋櫃，合理。咁我哋右手邊咧有一間客房。咁客房咧，我覺得呢間客房你要做長者房啊都得。如果我哋屋企有帶工人嘅，咁做工人房都得。哇！亦都係一個話字。入到嚟佢係一個全部改晒嘅，我知道傾偈係全部改晒嘅。咁佢呢度本身咧應該肯定係個餐廳位置，廚房咧應該按照呢度咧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有推拉門啦。咁佢做咗個開放式中西合璧嘅廚房，所以俾我感覺佢入到嚟會有一個好舒服嘅感覺。咁仲有咧，佢拆咗一間房，都係同間89創樣板間改咗，做咗個超大嘅正方方嘅廳喎。咁呢個廳嘅功能咧就會好融合大家坐埋一齊啦，傾偈喺呢邊啦。中意玩自己嘅藝術嘅嘢喺呢邊啦，食飯嘅喺呢邊，所以成個廳係非常之正方方嘅，係啦。咁如果約晒一大班朋友 friend 過嚟呢邊玩，過嚟呢邊度假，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咁我哋再過翻嚟我哋陽台啦，咁陽台都係咁，佢會連埋一個好長嘅陽台嘅位置，係啦。哇！呢個陽台好大啊，好闊啊，佢呢個闊度應該有1.7米啊。咁1.7米嘅闊度咧，再加埋佢深度咧，起碼有成6米。咁加埋呢邊可以坐喺度睇翻我哋小區出邊個河景啦，休閒個園林景觀啦，就喺我哋眼底下。點解呢個盤會咁多人中意？佢真係好寧靜，好舒服啊！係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房間設計，睇下佢會有啲咩特別之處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再過翻嚟先，我哋睇翻一間客房。呢間客房好大，係啦。成個太空間咁個設計俾我感覺，佢都係利用咗飄窗呢個位置。哇！呢間房應該好多觀眾嘅小朋友睇咗都會好中意啊！設計好特別，呢啲係創意樣板間咧。其實我哋係參考呢啲設計師嘅諗法。咁呢個咧就係客廁啦。客廁嚟講咧，佢個洗區同埋我哋個梳洗區咧，佢比較大喎。咁呢度鏡櫃啦、馬桶啦，咁我哋沖涼呢個位置，哇！呢個沖涼位置就好大，好正方形。但係佢多咗個飄窗位置，但係呢個飄窗位置咧係贈送面積嚟嘅，送咗俾你嘅，就係送俾你嘅。咁咧，你如果中意沖涼攰，都可以坐下。係啦，咁我再講翻嚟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主人房都係270度飄窗，係啦，所以採光同埋佢個通風效果一定係冇得頂嘅。所以而家點解我覺得如果買樓真係要揾啲大型嘅飄窗啊，有270度感覺係真係唔同嘅。好啦，咁再嚟翻呢度衣帽間就更加之大啦。佢利用咗個 L 型個儲物衣帽間，而且呢邊仲有個窗個位置喎，所以個成間屋咧佢會通風採光非常之好。咁我哋主人房個套廁咧都好中規中矩啦，同之前個啲客廁嘅差唔多類型嘅設計，係啦，都係交標係電動馬桶。好啦，咁我再過翻嚟睇翻個126平方，等一陣就有一個係叫做交樓標準，睇咗好多靚嘢。但係好多人都唔知道我買翻嚟間屋係點樣嘅。咁我哋仲有一間係116嘅，睇埋個116先，再帶你睇交標。係咪感覺上行到呢度好似個迷宮咁？其實呢種迷宮式咧，就俾我哋每一戶咧比較獨特性，唔會互相衝相干擾。係啦，咁我再睇翻116呢個位置呢個面積，呢個戶型咧，獨特之處入門之後咧。好多人話怕見到客廳，咁呢個戶型咧就設計就啱啱好啦。呢度做咗個鞋櫃，所以比較私隱性嘅。再入嚟之後先係我哋屋企。右手邊都係一個客房，係啦。
咁我再過翻嚟客房呢邊，再出翻嚟呢排咧，佢會有一個呢個位置，我覺得係有少少浪費嘅。呢個走廊嘅位置係比較長。咁就嚟翻呢邊咧，佢都係個廚房位置，佢都改咗中西合璧啊，因為正常嘅佢都係個推拉門嚟嘅，係啦。咁餐廳呢個位置，呢個餐廳好靚啦，擺個6人嘅圓台，而且咧飄窗好大，好舒服。佢因為呢個戶型係屬於單邊位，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哇，好正！係啦，南北對流俾我感覺一定係最好舒服個戶型嚟嘅，因為之前我哋啲粉絲咧買咗前面第一排個洋房板樓，咁洋房板樓俾到我哋就係呢種感覺啦，係啦，咁我再睇翻我哋個廳改良啊，呢個位置佢呢度都係改晒個間房，所以佢每個戶型佢間房咧都會通咗一個叫做露台嘅位置，咁露台呢個位置如果按照我哋個人咧有啲業主啊，佢會改咗佢通鋪出嚟，利用埋做埋間房個位置，所以呢個露台咧就會好大啦。係啊，佢洗衣機啊、乾衣機都係擺呢個位置，好正，唔錯。今次改良 OK 啊，咁嚟個客廁咧，客廁嚟講咧都係咁啊，佢都係功能性咧係分得好明顯嘅。咁我哋都講個細節啦，因為好少開發商會做一個沖涼房呢個位置做3面推拉嘅，一嚟咧佢會俾到我哋業主咧出入個空間比較大，二嚟咧開發商咧做呢啲咧成本會比較高嘅，咁呢啲係細節嘅問題啦。好啦，咁我就過翻嚟睇翻我哋呢邊有間客房，咁呢度咧唯一一間客房呢度就對翻遠樓嘅，係啦，朝北邊係。咁呢間客房咧公主房啦，細咗少少，其實對於公主嚟講係啱夠嘅。好啦，咁再過翻嚟主人房。呢個主人房都係利用咗270度飄窗，所以我點解覺得一睇星河春曉呢個盤，佢其實每個戶型主人房都會俾我哋個感覺會好中意，好多客戶朋友睇咗都會好中意，因為呢個主人房真係好靚。咁再過翻嚟，我哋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廁嘅套間啦，個洗手間。咁洗手間嘅面積段咧都 OK， 好大。咁衣帽間啦就會利用晒呢個門口同埋呢個凹位嘅位置做咗嘅衣帽間。係啦，咁我哋最後睇翻交標，真真正到我哋手係啲乜嘢嘅？就係啲乜？呢個咧就係我哋俾我哋參考去改良嘅啫。睇嘅交標提出一個開發商最終係俾到業主係啲咩嘅？好啦，咁我哋再嚟翻呢個叫做02戶型。咁呢個戶型咧係126平方。哦，咁我明白啦。咁你入咗嚟之後咧，呢個空間咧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咁個空間嚟嘅。咁呢度有個窗位，採光性係一定冇問題啦。咁佢呢度咧啱啱避開咗大門眾客廳嘅位置。咁入嚟呢邊咧就有間客房啦。咁交樓標準咧就房間木地板牆體乳膠漆啦，係啦，飄台嗰邊都全部做好晒。咁嚟到呢度咧，佢因為屬於單邊位，南北對流、南北通，係啦。咁我哋都交樓標準都會好明白咁同你展示嘅。點解佢話可以上樓去到100%新規？因為佢呢邊咧佈建之前咧呢一塊都係陽台嚟嘅，所以按照我哋咁實體交樓俾我感覺，就係其實個廳有一半係贈送俾我哋嘅。係啦，咁我再睇翻出嚟我哋個露台呢個位置。呢一個戶型咧，02戶型咧睇翻園林小區嘅，所以咧佢呢個小區咧就會係一個好開揚。如果我哋買湖山出去呢個戶型咧，如果中意小區園林更加之舒服嘅咧，我哋係買住對住小區園林呢個位置。咁後期呢邊咧就會全部種晒綠地嘅草坪啦。係啦，咁個陽台非常之長。我嚟到啦，呢個好少有客廳同餐廳開寬係一致嘅。咁呢一致咧，俾到我感覺咧，呢度一定可以擺個大圓台。二嚟呢邊可以做一大邊個酒櫃、餐邊櫃都得。呢個戶型改動好可以好多諗法。呢個廚房咧就係真正嘅交標廚房啦。真正交標廚房咧，佢呢邊全部都係櫃啦、櫃體啦，同埋抽油煙機、煤氣爐啦。咁仲有呢個位置真係可以擺個雙門冰箱啦，夠闊。咁就睇下個人中意要唔要改啦。如果改就要抌咗呢埲牆，就做咗個開放式中西廚房。好啦，入到嚟客房呢個我都同你講咗，呢個客房咧佢係連通咗出邊個露台嘅。原嚟呢間房交標都係計一半喎，所以其實個露台按照房間咁都交標係送一半，所以佢實用個面積係非常之大嘅。係啦，咁再嚟翻我哋呢邊睇多個
我哋嘅客房。咁呢個客房就係對住園林小區嘅。其實佢呢個126平方咧，有3間房都係朝南嘅，對住小區園林。咁其實每間房係方方正正擺設同埋擺我哋家私床好好擺。咁再嚟翻我哋個呢個客廁啦。客廁嚟講，我睇客廁，其實我最中意就睇我沖涼嘅位置嘅。其實沖涼呢個位置好大，因為佢有個贈送面積。個飄窗嘅位置，咁鏡櫃、潔筒、馬桶啊都係交標。咁最後啦，我睇翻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可以叫做凹字形嘅設計啦。呢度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床頭擺個位置，因為呢個凹位啊，應該好多女士會中意嘅。你哋中意擺個包包啊、衣櫃啊、化妝間啊，呢個係你哋嘅私人嘅位置啦。咁我哋洗手間啦，洗手間就嚟翻呢度啦。咁真係佢交標全部係電動馬桶嚟嘅主人房。咁呢邊咧都係咁，呢個沖涼嘅位置更加之闊啦，係啦，亦都有缸位。好啦，主人房最後一個就係呢個270度嘅飄窗啊，俾人哋感覺咧開揚性、舒適、夠大。咁呢個啫，就係唔知有冇各位觀眾係中意我哋而家湖山春曉新規嘅產品啦。咁總價咧就67萬起就可以攞到我哋嘅3房2廳啦，89平方。咁呢種咁嘅戶型4房咧，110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套戶型啦。咁我仲有湖山春曉而家呢度個活動係點咧？佢對於港澳客，我唔想使太多錢，因為佢而家做咗個低首付個政策，5萬蚊首付就可以去供一套大面積或者3房個戶型都有。咁呢個咧就係開發商俾到個活動啦。咁我唔使話抌太多錢翻嚟大陸呢邊買樓。咁其實呢個係低成本得到我哋可以攞到咁大咁靚嘅小區。仲有就係過年期間，開發商仲會有送車位呢個活動。如果有中意嘅朋友、觀眾朋友，馬上聯繫我哋啦，我哋現場帶你哋跟住去睇樓啦。咁呢一期咧，我哋介紹到湖山春曉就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一期仲有啲咩筍盤靚嘅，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